博士啊，我呢排跟咗個大佬，當我用佢嘅威名向學生收取保護費嗰陣，佢哋就話係狐假虎威啦。咁究竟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呢個係個中國成語嚟，等我用一個故事嚟解釋啦。喺一個陽光普照嘅下午，有一隻狐狸喺原野度散步。唉，今日真係悶啊！一隻動物都遇唔到，冇機會發揮我嘅整蠱本領添。哇！乜事啊？點解氣氛咁恐怖嘅？咪啦，都係嗱臨離開咗個森林先算啦。唉，今日真係咁運啦，終於可以試下狐狸嘅肉，你千祈唔好令我失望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我仲有機會逃生嘅。老虎咁蠢，我一定有辦法呃佢唔食老子嘅。老虎先生，你唔可以食我噶，因為老子係動物之王，你食咗老子就會行路打到褪噶啦。你唔係啊嘛？我唔信。哼，唔信嘅話，你大可以跟我深入森林裏邊睇下其他動物嘅反應啊。好，來你都唔會有咩本事啦，就等你死得眼閉啦。睇下老虎行緊過嚟啊！快啲匿埋啦！你睇下啲動物俾我嚇到走 Q 晒啦！冇可能啊，冇可能啊！你又細粒又唔夠我，佢哋冇理由會驚咗你噶。哼，估唔到隻老虎咁蠢，等老子再炮窒佢先。你喺草入面嘅動物躲出嚟，如果唔係，老子就對你唔客氣啊！點算好啊？狐狸叫我哋出去喎。狐狸叫我哋啫，我哋唔出去，佢奈我哋咩何啊？但係佢同老虎行埋一齊，可能好好朋友。如果我哋逆佢嘅意思，會唔會激嬲老虎噶？咁又係，既然係咁，出去睇下點先啦。你同老子約打，匿喺你袋入邊嗰個袋鼠仔，我唔叫停，你唔准停。吓，咁殘忍嘅事，我點做得出啊？咩？你唔驚死咩？唔做嘅話，我就命令我身後嘅老虎將你兩母子食鬼咗去。唉，阿仔，你忍住痛啦。哎呀，再重手啲，老子要見到有血。媽咪啊，好痛啊，唔好打我啊！你咁晒入邊得噶？等老子嚟咯。喂，你做乜搶走我個仔啊？媽咪啊！唔好打佢啊！求下你唔好打佢啦。問你死未？阿仔，你見點啊？阿仔，陰公啦，生成咁，狐狸大人，你大人有大量，放過我哋啦。好啊，只要你大叫三聲，狐狸係動物之王，咁就可以走啊。狐狸係動物之王，狐狸係動物之王，狐狸係動物之王。好，你可以走啦。狐狸咁橫行無忌，唔通佢真係動物之王？喂，唔使震到咁喎，到你啦，母雞小姐。點折磨你好呢？有啦，你而家同我生一隻蛋出嚟啦！咁好啦。咦，生咗咁耐，先生到半隻蛋頭出嚟，咪啦，等老子幫幫你啦！好痛啊！唔好扯啊！好痛啊！唔好扯啊！用力啲啊嘛，咪生出嚟咯。雖然搞到你嗰度同隻蛋都係血，不過而家老子高興啦，要過你條命啦！多謝狐狸大人開恩啊！你做咩啊？生得出嚟，梗係要食啦！老子唔客氣啦。冇啊！啱啱生出嚟嘅仔女，阿媽冇用，保護唔到你。狐狸實在太殘忍啦！我就算獵殺動物無數，都未至於咁虐待佢哋，真係恐怖啊！點啊，老虎先生，你而家肯信老子係動物之王未啊？信啦，信啦，請原諒我嘅無知。上次靠老虎嚟虐待動物真係好好玩啊！等老子又嚟多鑊先。咦，你哋唔係袋鼠同母雞？
竟然咁擋住老子嘅去路，你害死我哋個仔，我哋要你血晒血償。哼！你憑咩先？唔好唔記得，我先係動物之王啊！呢啲旁無左道嘅方法，淨係可以呃到老虎呢個蠢材。而家佢唔喺你身後，睇下你點自報。兄弟，做嘢！咪住，萬事好商量啊，大佬。想走，問過我公牛對角先啦，吉死你！上次之後我苦練咗我嘅臂力，我要撕開你個傷口。停手啊！阿仔，阿媽而家幫你報仇啊！唔好掟我啲內臟啊！條腸啊！佢仲未死喎，等我用身體勒死佢先。救命啊！我哋報到仇啦！狐狸係狡猾嘅動物，兄弟，我哋快啲去佢嘅大本營，將佢一家全部殺晒，一隻都唔可以留。好，就係咁。狐狸一族喺呢個森林裏面絕迹，所以世人就將呢種依賴其他人做惡事嘅行為，就稱作狐假虎威啦。爽威威，你明唔明啊？博士，好恐怖啊！我以後都唔敢假虎威啦。博士，我呢排跟咗個大佬啊，我用佢嘅威名向老師，當我用佢嘅威名向學生收取保護費嗰陣，佢哋就話我係狐假虎威啦。咁究竟係咩意思啊？但係呢個感覺好咩？唔係低 B 啲嗰啲咩？巴士，你夠白痴我覺得。唔係叫巴士，係啊，咁啦，咁好啲喎。但係你即係點啊？當我用佢唔係啊，我哋唔係即係我想做，唔係我哋做個肥仔嘅感覺啊嘛，想做肥仔嘅感覺好咩？但係歪歪嘅感覺唔係喎，歪歪咪肥。唔係唔緊要啦，我哋惡搞啫嘛，我哋好啦，唔係算啦，我再嚟多次啦，我再嚟多次入咗咪。我頂唔順。睇先，噓。其實呢一個係中國成語嚟嘅，等我飲個，唔係我笑，我飲到笑。睇先，喂，到你啊！仲有冇我份㗎？你係狐狸啊！你啊，佢老虎嘅主角嚟噶。你坐埋呢度啦，我唔使講嘢噶。老虎行緊過嚟啊！快啲嚟啦！快匿埋啊！唔係啊，對唔住，快啲嚟！真係好搞笑。你係坐後面嘅動物。點算好啊？狐狸叫我哋出去噃。如果你講完你都係，你未講完啊！做咩？你停咗。就係咁。狐狸精一族，狐狸一族，踩咗佢，鏟咗佢，叉咗，我要叉咗我叉咗佢啊！你死啦你！超恐怖。讀書讀死搏會考攞隻 A， 到會考取消將術攝喺茶几。第時買車買樓買完就供到嘔，用條命供一個爛豆。世界要我做嘅嘢實在太多，唔跟就錯，錯我做我自己好過。錯得有快活有個熱血，錯又怕咩禍？我信個世界冇嘢難倒我，就算傻，好過原地匿喺屋企齋 hea 白過，到最尾怕咩冇結果，起碼我做過。
人，但聽到聲，我哋喺鬼節唱歌俾先人聽。百零尺租個房，逢場流水嘅房，夾下 band 火速去避岸。世界要我做嘅嘢實在太多，唔跟就錯，錯我做我自己好過。One two three four， 傻得有快活，有個熱血錯又怕咩禍？我信個世界冇嘢難倒我，就算傻，好過原地原地匿喺屋企齋 hea 白過，到最尾怕咩冇結果，起碼我做過。第日個孫問我係邊一個，我唔會 O 嘴冇嘢講。阿爺我蠢過叻過戇居過，同三個廢柴夾過 PONICK， 傻得夠快活，有個熱血搏命夠膽錯，我信個世界冇嘢難倒我，就算傻。好過原地原地匿喺屋企齋 hea 白過，到最尾怕咩冇結果。我有乜錯？啱嘅故事太多，收聲我想唱我就錯，到最尾再睇下最初，起碼我做過。